各位朋友，呢個景觀咧係咪非常正啊？望晒成個澳門島啊，包括澳門煙花節咧，你坐喺客廳度咧，亦都係直接係望晒嘅。咁而家我所在嘅位置咧，就喺橫琴嘅金融島。呢個樓盤咧叫做 IFC 嘅2期項目啊。呢套單位咧係78平方，大概咧800尺左右嘅單位，全屋咧係精裝拎包入住嘅。咁我從入門開始咧，同大家介紹，因為呢個單位佢嘅交標咧係非常高嘅啊。首先咧就係我哋入門，大門啦，非常大氣啦，佢係大家睇翻呢個大門，佢係有呢啲水波紋。再加上配合呢個4合1嘅 Yellow 智能密碼鎖一套啊，裝甲門係俾到大家嘅。咁啊，左手邊呢度咧，大家睇到呢啲櫃嘅空間咧都係有晒㗎啦。包括各位朋友家私家電其中一個家電就係雪櫃啊，係有㗎。各位朋友呢個雪櫃係俾到大家嘅。咁右手邊呢度嘅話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咁呢個廚房咧，大家睇翻咧，佢哋亦都係做咗呢種我哋可開放可關閉式嘅呢種開合式嘅廚房，同埋佢係可以明火嘅。好多呢啲咁嘅冇露台嘅單位咧，細面積係唔可以明火，但係佢嘅煮食爐咧係通天然氣㗎。同埋呢啲吊櫃啊，包括呢啲廚具嘅品牌啊，都係大品牌啊！呢個係德國嘅嗰個 Bosch 品牌嚟嘅啊，包括呢個天然氣嘅熱水器都係有埋㗎啦啊，同埋我哋嘅嗰個洗碗機啦，以及呢個洗衣機啊，洗衣機都係有埋㗎啦。咁再睇翻呢邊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啊，各位睇翻呢個客廳嘅話咧都係非常闊落啊，同埋大家有冇 feel 到咧佢嘅層高係比天聯啊，包括其他嘅住宅要高啲嘅，因為佢嘅層高嘅樓底咧係3.1米嘅。咁而家見到嗰啲天花吊頂咧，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set 好晒嘅無柱燈設計，全屋咧都有嗰個新風系統，同埋咧我哋嘅中央空調、中央冷氣嚟嘅，包括呢啲電動窗簾軌道咧都幫你裝好晒㗎啦。交標俾到你嗰陣時咧，我哋電視背景牆啦、呢張台、呢張凳啦、sofa 啦，全部都係有嘅，真正做到即係拎包入住啊！呢邊咧就係廁所位置啦。咁呢個衞生間咧亦都係非常夠用嘅，因為佢本身嘅面積唔大啊，佢係一個800尺左右嘅單位，大概都係住2個人到嘅呢啲咁嘅細單位戶型啊，所以咧佢做得好精緻啊！呢啲全部都有晒，都係大品牌嚟嘅啊。咁啊睇翻休息區啦，咁呢個休息區咧我哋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咁其實咧大家都可以間翻做翻一個我哋比較私隱性好啲嘅一個房間都冇問題。咁而家睇到嘅呢個床啦，包括床後邊嘅呢個背景牆啦，都係有嘅，包括書台、書燈衣櫃全部都俾你幫你 set 好晒啊！包括呢個大家好多時候講話你交樓好似白牆嚟嘅而家咧呢個我哋做咗呢個牆嘅板啊，都係有嘅啊！所以咧呢個78平方大概800尺左右嘅單位咧，而家咧係非常筍嘅，因為點解筍咧？佢就係講緊佢嘅銀碼啦啊！而家講緊有啲特價單位咧，單價2字頭即係2萬幾，你可以喺橫琴入手一套啦，係咪？所以呢個單位真係非常具有性價比嘅。如果你感興趣嘅話咧，主頁私信我，有我嘅WeChat號同埋我 WhatsApp 號啦。咁漏咗一點就係呢個單位其實佢有託管嘅。如果你間唔中你住下，你可以託管俾開發商，亦都係3.5%嘅回報率。如果自己住嘅話都 OK 冇問題，睇自己選擇。